係如心酒店食自助餐。去如心酒店度食自助餐，跟好住我哋好，你大聲啲講，有啲咩蚊蚊啊？就係食，就係呢啲壽司咯。好，我哋一路行啦。呢啲係呢啲係大聲啲，刺身呢係刺身，係啦，三文魚、吞拿魚。好，跟住就係呢嘢飲，係汽水、可樂、雪碧、忌廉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下啲咩食。好，有啲蝦片。好，一路拍啦，白飯。呢個係牛腩，咖喱牛腩。呢個係通粉。呢個係羊架，有魚肉。好，呢個係牛腩。波士頓龍蝦蟹鉗。呢個係蝦嚟嘅，好唔該。得啦，小心。呢個係蔬菜西蘭花。呢個係雞，滷水雞。呢個係叉燒。好，跟住有豬手，係啊，跟住燒豬、麵包。呢個等我嚟啦。呢個係蘑菇湯。呢個係燉湯，我哋呢邊。好，有餃子、薄餅、燒餅、燒鵝。呢啲係好有呢個牛扒、炸物。我哋呢邊先，呢邊先。好，有餃子，有燒嘅嘢。好，片就呢度開始，再攞蟹鉗先啦，呢度。呢個蟹鉗，蟹鉗蜆，佢有晴晴中意食嘅蜆係咪啊？晴晴中意食嘅蜆。好，蝦，有蝦係啦，有鮑魚，鮑魚。好，就呢邊啲雞腳冇㗎，嗰邊冇㗎，嗰邊冇㗎，你呢邊冇嘢食㗎嗰邊。呢個有煙燻吞拿魚，呢個俾人食晒，呢個係鵝肝，鴨肝啊，鵝肝，係有芝士，有個芝士，餅乾、蔬菜、沙律，好多醬，好，仲有呢度蛋糕啊，呢度，呢個係芝士蛋糕、布丁。西米，呢個榴蓮蛋糕，係個榴蓮樣嘅蛋糕，馬卡龍，呢個西瓜、生果，呢個有晴晴，有豆腐花，呢個晴晴中意玩嘅朱古力，仲有呢個係涼粉，係吉咗，跟住就整嗰啲朱古力係咪？好啦，我哋再去。冇啊，跟住嗰啲醬 ，marshmallow 冇喎。我哋講嘢飲啦呢邊啦。呢個自己沖嘅嘢飲，有茶包，有咖啡機。我哋未拍埋雪糕先，嗰邊有雪糕。為我拍埋先啦。有汽水，有雪糕，哈根大雪糕。有呢個係窩夫，好，仲有呢度有啲，仲有啲小食甜品。哇！呢個蛋糕，好，最後呢度冇啦。好，搞掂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啦！多謝大家收睇咁啦。唔該晒。
唔該晒，好有禮貌啊！呢個小朋友，拜拜。乖啊！因為佢啱啱話唔見有呢個 marshmallow 喎，所以佢話要補拍我。你講多次呢個係咩嚟㗎？跟住就擺翻我哋嘅位置度食咯。跟住西瓜，我哋就唔整啦。哦，好啦，好多謝你教我哋整啊。好啦，搞掂。都可以摘朱古力。摘朱古力。好啦，明啦，好啦，拜拜。